我有陣時候我望到自己喺個熒幕面上嗰啲樣子，想笑出嚟，點可以咁放鬆嘅一個人？嗰日廿四個鐘，我錯唔曬廿四個鐘啊！真係廿六啊！啊拍埋 intercut 係廿六啊！我真係攰到喊咗出嚟咯！我有個策略，我係留前鬥後嘅，即係 OK， 你咪搶咯！一開始啲評判實係鬆手啲嘅，實係會俾啲即係可能冇咁水準高嘅入圍，但我知佢哋後邊有咩料啊嘛！我初選海選見過佢哋啊嘛，我知後邊應該仲有好多寶物，我就諗住留翻我啲位，得三十個位我就慢慢留，慢慢留。點知道我投嗰幾個都係我唔係特別想要，跟住呃咗俾我咧。我明明有個學員坦白講，而家可以直接講就係我真心唔係太想要嘅啫。五個導師都會有令到我成長，同埋我可以學到好多嘢咯。我幫唔到你噶。如果你要我揀嘅話，可能會揀梁祖耀導師。咁你哋三位又会点决定啊？许廷铿，许廷铿，许廷铿，系咪咁决定？系啊，许廷铿。你开心得太早啊！场地又好好嘅，问下参赛者意愿啊，你系咪想要边个导师啊？咁问佢，跟住之后个学员就话：其实我系想入梁祖耀嗰组嘅。跟住我心谂 ，OK， 我都你唔 OK， 我都。麻麻地嚟啦，啊嗰個阿盧啊，一嘢就反翻轉頭，直接講，咁你入許廷鏗啦。跟住我後面個樣係本身係，即係完全崩壞咗，做評判呃啲學員俾我唔得噶。你想呃我 ，OK？ 你覺得我要我自己撳，你唔好呃我，命運係掌握喺自己手入邊，得滯。我是一个要识才的导师，识才是真识才华，我不可以给一些我自己觉得有 potential 的人，但在我手指罅里面流走，那我就 OK， 没面子给就冲咯，就冲出来咯。我们在比赛好早的阶段，我们有个不明文的规定的，就是说如果边个搞事搞非，攻心计啊，你如我诈，跟住 Go for it 啊，他真的，我不想这么讲，不过他真的有些什么，我就真的搞不定，我真的一刀就劈下去。一個牙醫個轉就車落去，耍呢啲花招嘅，亦都我建議你，如果有咁多心機，有咁多精神嘅，不如投注落去你隻作品度，投注落去你嘅表演度，而唔好變成係一個用嚟煽風點火嘅一個花招。我哋係好文明嘅，即係我哋會傾嘅。許廷鏗，你覺得自己係咪真係好會有能力去幫到佢咁啊？跟住話，阿祖係啊咁啊，跟住我哋就。我哋做翻場戲俾佢哋，咁你第一陣撳先，我撳口啊，跟住啊，啪啪咁樣即係好。但係確實地，我哋係有一啲我哋真心好中意學員，我哋都相信對方可以去幫佢多啲，所以我哋會有呢一個咁嘅選擇咯。